呢個跳蚤市場叫 Jubilee Market。哇！呢張咁靚嘅。行博物館真係好攰，咁我而家應該係想去一個公園度行嘅。如果我仲有力氣嘅話，咁我哋到底會唔會去嘅話咧，就跟住落嚟睇下啦。哇，好靚啊 Finsbury Park。Hello 朋友們，咁我而家咧就嚟到咗 Finsbury Park 嘅呢一個地方。咁呢度咧係倫敦嘅其中一個公園啦。倫敦有好多公園，但係呢個公園咧比起話咩海德公園啦、攝政公園啊、咩聖詹姆斯公園嚟講咧，都唔算話非常之出名嘅公園。咁點解我要嚟呢一個地方咧？舊年夏天嘅時候咧，馬老師就喺呢一度舉辦咗一場音樂節嘅演出，但係佢唔係隸屬於嗰個 Finsbury Park 嘅 Music Festival， 佢唔係呢個公園佢每年度嘅嗰個音樂節演出裏邊嘅其中一個演出，佢係佢自己同佢嘅嗰個廠牌喺呢一度專登揾咗一日嘅時間喺呢度搞演出，即係佢唔係一個每年都會有嘅演出嚟嘅。但係舊年臨時起意，唔知抽起邊條筋，話想搞音樂節，咁佢哋廠牌拉埋晒佢哋旗下嘅嗰啲歌手啦，有Cigarette After Sex 啦、Japanese House 啦、Bleachers 啦，跟住壓軸嘅當然就係馬老師嘅樂隊就1975。跟住嗰一次演出，雖然我冇喺現場下，但係我喺小紅書睇咗好多小鳥們拍翻嚟嘅嗰啲前方嘅視頻，仲喺 YouTube 嗰度睇到大家上傳上去嘅嗰個翻拍視頻，跟住就發現嗰一次演出嘅嗰個氛圍真係非常非常之正。藍天白雲，仲有6日嘅嗰個雨輝，反正就正到不得了，所以我就堅定咗，將來我有機會一定要嚟英國現場睇馬老師嘅演出。如果我都可以喺戶外睇一場佢哋嘅演唱會，應該都會好正。即係如果佢哋係喺白天接近傍晚嘅時候唱，唔似話我喺馬來西亞嗰陣時候睇，佢哋係夜晚午夜3更半夜喺度唱，咁就黑麻麻就冇話呢個藍天白雲襯住咁好。咁我而家就嚟呢度朝聖。
上次我们没过来。朋友們，雖然入夜之後嘅景色好靚，但係真係好凍，好凍。而家要離開 Finsbury Park 去揾嘢食啦，拜拜。